好多人都話咧，每日去大便咧就代表腸道健康。如果幾日先去一次就有問題，究竟係咪呢？ Doctor 啊，其實點解我哋身體咧會有便意咧？嗱，其實當我哋嘅排泄物咧去到我哋下腸道咧，我哋個腸壁咧就會開始有一個拉伸嘅感覺。咁下一步咧就係有一樣嘢，我哋叫做 stretch receptor 咧，感覺到個腸壁嘅一個拉伸感覺咧。咁佢下一步咧就係通知我哋嘅腸道神經系統啦。咁其實個腸道神經系統咧係一個分開嘅系統嚟嘅。咁佢就會經過我哋嘅 spinal cord 嘅脊髓咧，就通知我哋個腦。咁當時個腦知道咗咧，就會叫我哋啲腸咧去做咗 contraction 啊，識收縮啊。咁其實我哋嘅廢物咧喺裏邊嘅廢物咧就唔係自己識喐，係靠我哋腸道咁壓縮，引致到我哋有呢個便意咯。咁如果我哋咧唔係日日都有大便啦，咁係咪代表唔健康咧？又唔可以咁講嘅。其實我哋啲人有陣時覺得話，我日都需要去一次先為之健康。咁有啲人咧一日去兩次，有啲人係3日去一次，係咪唔正常咧？其實我哋唔可以用呢一個我哋大便嘅頻率去決定你健康唔健康。其實喺大便嘅過程咧，要睇幾樣嘢。你嗰啲係咪硬便啦？第二會唔會你要用好大力啦？第三就係可能係有痛啦。第四就係可能肚脹啦，或者好似排唔清咁樣嚇。咁我哋絕對唔可以講話，喂，你今日去咗未啊？其實係好講我哋嘅消化質素嘅。咁但係好多人都擔心咧，就係話我幾日冇去大便啦，咁啊會有啲廢物困住啊，或者有宿便嘅喎。其實係咪嘅咧？嗱，其實好睇我哋食啲咩㗎。咁其實如果你食嘅嘢咧個廢物殘渣多嘅話咧，咁你個腸壁會有呢個感應到個啱講嘅拉伸嘅行為咯。但係例如你食啲嘢係身體吸收晒嘅，咁變咗你個廢物殘渣就會少。例如好簡單 ，BB 仔食奶，佢可能唔係每日都有大便嘅，可能2日先有一次嘅，咁唔代表佢會堆積嘅毒素喺身體。咁另外咧，其實膳食纖維咧係咪都係依然重要嘅咧？以前人咧就會覺得話你唔夠纖維咧，你個排便嗰個效果就冇咁好。咁其實我哋食一啲非溶解性纖維啦嘅入去個身體度咧，佢哋唔係一啲潤滑劑嚟嘅，佢只不過係令到你嘅大便咧去增加嗰個 size， 所以你個腦咪知道，有啲嘢喺度，我唔舒服，我想去排咗出嚟。其實個纖維嘅功能係咁嘅啫。咁其實有陣時，譬如你嘅粗纖維啊，你會肚脹啦，甚至會多氣啦，都係因為可能食得太多嘅 insoluble fibre 喺個身體度啦。咁其實如果覺得你話真係我好驚每日冇得大便嘅，其實我覺得油咧正緊要過你啲纖維嘅。其實食纖維都有幫助嘅，咁尤其是某啲纖維咧可以幫助你係一啲益生元嚟㗎啦，就俾你益生菌去補充能量啦。咁